仲有2日就放假，阿哥，到時見。批准進入生活艙。批准進入工作艙。2日之後放假，阿哥去邊度玩好啊？批准進入工作艙。喂，係你好，咁你想買邊種礦產呢？係啊，我哋始終都係小衛星嘅中介公司，係會收取少少服務費嘅。拜拜。喂，安全檢查，一切正常。Wake up! Open the gate. 批准進入主要出口。Talk to me. Come on. 批准外出。批准進入生活艙。Hey, good morning, Hong。你係邊個啊？哦，你香港人，聽講你哋好崇洋㗎喎，咁樣啱睇啲？吓？係咪咁樣啱睇啲啊？哇！你覺得咁樣靚仔啲啊？咩啊？我都係咁嘅樣啫嘛。你真係唔記得咗琴日發生咩事啊？我哋見過㗎啦，叫咗你唔好瞓㗎啦，你係要瞓。你講緊乜嘢啊？你睇下，一瞓就鏟晒新記憶。我完全聽唔明嘅。咁嗰個咩嚟㗎？有個掌印嘅，唔緊要，我再抹返佢。俾你睇下琴晚個片啦。夠啦！你肚唔肚餓啊？食宵夜？你唔好再逃避啦，
逃避？咩逃避啊？逃避呢個心理遊戲核心嘅內圍咯。你肚唔肚餓？攰唔攰啊？人梗係會攰㗎啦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唔攰啊，都唔眼瞓。咪係咯。咁點解你晚晚10點鐘就要上床瞓啊？習慣咗啦。20世紀1963年喺美國有個大學生做過一個實驗，連續11日冇瞓。11日咁多？然後2024年有個澳洲 YouTuber 做過一樣嘅實驗，佢有幾多人冇瞓啊？都係11日。你真係唔食啊？都話我唔使食嘢㗎咯，你都唔使㗎。習慣咗啊嘛，一陣沖完涼之後都係會返工，反正過多日之後就可以放假同阿哥玩啦。你都一齊嚟啊！不過我估到你想我知啲乜嘢。咁我想你知啲咩啊？你想話俾我聽，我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好多我想象唔到嘅選擇，同埋呢個衛星基地好多公司背後訓練我哋出嚟，就係幫佢哋做嘢，幫大行星做嘢。你講緊嘅係你前世啊！你所講嘅衛星基地已經唔存在啦。前世？我哋而家係身處喺另一個小衛星，之前個基地已經同之前嘅小衛星一齊被毀滅咗。一次天災將小衛星上面所有物種同埋文明，連同小衛星本身一次過毀滅晒。但係其實呢個天災一早已經預計到，偏偏冇人認真理會同埋對待，所以根本係人禍。喂，批准進入睡眠艙。冇閂門啊！阿康，阿康，唔好瞓啊！你瞓咗，所有嘢都要從頭嚟過㗎啦。請從速返回工作崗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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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仲喺度啊？好彩你仲認得我。我聽咗你講，冇瞓到覺。夠啦，唔好再浪費時間啦。喂，我唔係想傷害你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原來我真係冇痛覺㗎，我淨係想搵返我阿哥咋，佢叫阿江啊。其實有冇呢個人㗎？我仲可唔可以揾到佢？我哋所有機械人其實唔使日日重複工作㗎，你都唔使，所以你之後有大把時間，想揾邊個都得。批准進入主要出口。你準備好未？ Let's go。批准外出。